今日個題目咧就搞呢個啦，點樣申請 YouTube 嘅賬戶？仲未撳 subscribe，快撳 subscribe 啦！咁我今日咧就講呢一個嘅題目啦。咁我哋咧就申請一個 Google 啦，或者 Gmail 啦，或者 YouTube， 全部咧都同一個嘅賬戶嘅。咁我就教你點去申請啦。咁啊第一樣嘢咧，我哋就開一個嘅 YouTube 先啦。咁啊 YouTube 嚟講咧，你會見到應該正常嚟講就係咁樣樣嘅。OK， 咁咧我哋喺下邊咧就撳呢個掣，咁咧我哋今次咧就開一個新嘅賬戶啦，就撳呢個賬戶。咁咧你通常嚟講咧，正常嚟講你應該有個 Gmail 喺裏邊嘅，但係如果你想重新整一個新嘅 account 嘅話咧，我哋而家咧就撳個加字。咁咧，我哋而家就親身咧整一個新嘅 account 啦。咁呢個新嘅 account 咧，記住係包括埋你嗰個嘅 Gmail 啦，加埋你嗰個 Google Drive 啦，全部同一個賬戶嘅。咁咧，我哋第一步咧就撳呢個啦，建立賬戶。就呢個就個人用處嘅。咁我哋加個名先啦。咁名咧其實係冇咩所謂嘅，佢都會仍然咧都會可以幫到你嘅。咁咧呢一個咧就講日子啦，咁我就講緊係10月，咁我就講緊係2009年啦，不如，咁我係就男性，繼續。咁啊2009年咧，因為佢有機會咧係唔需要你個電話號碼嘅，咁我就求其揀一個 Gmail 啦，咁我就撳繼續，咁我就打個密碼啦。咁我就不如咧就 quickly 打個密碼啦。咁咧就之後咧，你會見到咧，而家佢就一撳繼續嘅話，就唔需要電話號碼啦。見唔見到？唔需要。咁我繼續去同意。咁你而家所見到咧，就係唔需要一個 Google， 唔需要一個電話號碼咧，就可以整到一個嘅 account 啦。見唔見到？咁咧就之後我哋再接受啦。咁而家咧你就成功咧就整咗一個 Google account 啦。你會見到嘅 Calvin 啦。你入到去之後，你就可以整一個全新嘅 account 啦。咁譬如你要揾我嘅話咧 ，App Set Talk， 我叫做 Apps Talk 噶嘛，啱唔啱？咁你就會見到我個 account 啦。你係可以即刻去訂閱，跟住就睇我嗰條片。咁就咁簡單噶啦 ，OK？ 咁咧希望呢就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咁記住呢一個嘅賬戶係可以用 Google Drive 啦，可以用 Google Photo 啦，可以收 email 啦，你係可以交呢個嘅 Gmail 出去嘅。咁因為我而家係唔使加任何一個電話號碼咧，你係繼續可以申請另一個 Gmail、另一個 account。咁所以變咗你會見到咧，我而家咧係好多個 account 嘅，你會見到嘅。多到咧你都唔信，見唔見到？全部咧我就係咁任我自己去申請新嘅 Gmail 啦，咁樣樣 ，OK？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撳 subscribe 撳鐘仔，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